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啲港式麵包鋪嘅用語，學新嘢。首先，麵包鋪，麵包鋪，麵包鋪。個鋪字用喺口語嘅時候，有時可以讀鋪，麵包鋪，麵包鋪，麵包鋪。麵包鋪嘅意思非常之直接，就係一間賣麵包嘅鋪頭啦。喺香港，大部分嘅麵包鋪都係客人自己攞個盤同埋夾，就將你想要嘅麵包放入你個盤入面啦。跟住落嚟，我會介紹一啲麵包鋪非常之常見嘅產品：腸仔包、腸仔包、腸仔包。佢個樣呢有少少似熱狗，但係就冇熱狗入面咁多餡同埋咁油嘅。通常腸仔包都會攞嚟做早餐。雞尾包、雞尾包、雞尾包。雞尾包呢味道就甜甜地，入面嘅餡係椰絲。至於點解會叫做雞尾包呢，我就唔係咁清楚啦。知道嘅同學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雞尾包、豬仔包、豬仔包。豬仔包嘅味道同埋口感呢，同法包呢係有少少相似，但係就唔係完全一樣嘅。咁豬仔包雖然有個豬字，但係入面係冇任何豬嘅成分嘅。喺香港嘅茶餐廳，我哋之前教過有奶油多，就係煉奶加牛油放喺多士上面，亦都有另一個款式係用豬仔包做嘅，就係奶油豬啦，亦即係將煉奶同埋牛油搽喺豬仔包上面。而澳門非常之著名嘅豬扒包呢，就係用豬仔包夾住塊豬扒啦。菠蘿包、菠蘿包、菠蘿包。菠蘿包入面呢係冇任何嘅菠蘿成分嘅，主要係因為佢嘅外殼一格一格有少少似菠蘿，所以就叫做菠蘿包啦。有另一種食法叫做菠蘿油，油喺呢一度係指牛油嘅油。菠蘿油、菠蘿油、菠蘿油，亦即係喺菠蘿包嘅中間夾咗一片牛油啦。但係通常菠蘿油就唔會喺麵包鋪見到，因為將塊牛油擺喺出面咁耐會溶，所以通常係喺茶餐廳或者一啲比較舊式嘅冰室先至會食到。方包、方包、方包。方係正方形嘅方，
因為方包切開咗嘅時候就係呈正方形，所以就叫做方包啦。方包。紙包蛋糕。紙包蛋糕。紙包蛋糕。紙係紙張嘅紙，包喺呢一度唔係麵包個包喎，佢係一個動詞，包住咁嘅意思。紙包蛋糕嘅味道呢，有少少似海綿蛋糕。咁其實紙包蛋糕嘅初衷係想模仿西式嘅蛋糕，咁所以就用咗一啲比較簡單同埋便宜嘅材料，做咗紙包蛋糕啦。蛋撻。蛋撻。蛋撻。蛋係雞蛋嘅蛋，撻呢就係喺英文入面攞佢嘅音啦。蛋撻。咁我哋之前教過茶樓入面嘅蛋撻係相對比較細，而且淨係得酥皮蛋撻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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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酥皮比較香口，但係亦都比較油膩，食落感覺會比較漏。另一種呢，叫做餅皮蛋撻。餅皮蛋撻。餅皮蛋撻，亦都可以叫曲奇皮蛋撻。曲奇皮蛋撻。曲奇皮蛋撻，邊款好味啲就見仁見智啦。蛋撻通常都唔會擺出嚟俾你自己夾嘅，所以就要問麵包鋪嘅員工攞啦。你可以講：唔該，我想要2個蛋撻。唔該，我想要2個蛋撻。唔該，我想要2個蛋撻。又或者，唔該，我想要1打蛋撻。唔該，我想要1打蛋撻。唔該，我想要1打蛋撻。打係12個咁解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